hello， 好啦，我要加一個人先啦，睇下加唔加到佢先。你 OK 啦，先咁咧喺佢邀請緊佢嘅時候咧，等我撳翻出嚟先。咁咧就hi，但係哇見到你啦，哇好正喎！1月1號不見不散喎，好正喎。寫定咗先嘅。好啊。喂，我想俾你睇下，我想俾你睇下，我佔住邊個坐？哎呀，去做你背後嘅男人啊！好，做你背後默默咁樣支持，默默喺我背後支持我係嘛？係啊，冇錯，陪住你。要講一下嘅，而家隔離我唔係我下邊，即係唔係隔離啊嘛？而家我下邊呢個係砂糖啦，係人都識㗎啦。咁樣咧，點解要係人都識㗎咯？點解今日會做咧？因為第一係點講咧？聽日演唱會啦，咁咧，但係我不嬲有個拍檔㗎嘛。點解今日唔係拍檔變咗沙龍咧？因為我第一我要解釋少少嘅，因為我拍檔就準備翻香港啦，咁樣啦。咁佢就話今個禮拜都。未即係要執嘢啊，各樣嘢屋企就又要去安排各樣嘢啦。咁但係我又好想講聽日開始演唱會咯。我想講關於演唱會要注意啲嘢，或者想大家留意嘅嘢啊，或者仲有阿姜今日出咗隻新 album 啲歌啊，講少少啦。咁同埋咧，沙狼又想講，喂唔係喎，除咗演唱會隻 album 之外，就會講關於1月1號叱咤嘅嘢喎，又想講，所以。雖然我哋今日都會做1個鐘嘅，咁但係係啦，咁但係都濃縮佢嚟講啦，都好想講，好想講，同埋即係點講咧？我又會做下 IG Live 嘅，我又覺得幾得意啦。同埋阿砂糖就熟悉 IG Live 嗰度，同埋 IG Live 咧冇咁好似好 formal 咁樣噶嘛，好似當朋友咁樣傾偈噶嘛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咦幾好喎，我哋可以做。同埋一陣都會唔知佢會唔會封係咪叫封煙叫加入啊？呢度叫做即係 join 埋一齊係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個 account 可以打麻雀4個噶嘛，而我哋上次嘅經驗係啦。點解唔可以9宮格咧？真係好亂㗎，其實可能會真係會好亂嘅。咁所以咧係哇，好多人我都見到喎，而家見到啲嘢啦，好犀利，好細嘅，同埋好得意啊！今次咧我唔係做 YouTube 啦嘛，同你做 IG Live 咧，好多 message 咯。點解嘅？然後就話你哋會講啲咩啊？同埋。想你哋講啲咩都好多人會講咯，我哋就當傾偈啦，尤其是呢個係一個 IG Live 啦，我就覺得當傾，但係都有你都話好緊張，因為我有晒 outline 咧，要緊張，但係嗰啲 outline 因為提住我要講啲乜嘢嘛，咁所以好咩唔係，同埋上次好開心，唔係啊，但係上次好開心喎，同你講得，所以我想team 食啊嗰啲嘢就再可以再講翻出。嗱，今日最主要咧，唔係好似做節目咁樣添，即係今次即係近啲會講今日唔係買咗邊隻 CD 啦。第二係嗰幾首新歌你中意邊隻短講啦，之後就講聽日演唱會啦，好緊張啊，要講啦，同你聽日去唔去㗎？你19號先去係嘛？冇得去啊，19號先有得去啊。OK， 咁之後就講叱咤咯，好唔好？好，事不宜遲，差唔多事不宜遲，35分鐘。好，但首先要講咗一句魔法咒語先嘅喎。我個魔法咒語係咪我嗰個咩暗號？係咪暗號啊？新人靚過上鏡，黐線！喂，同埋呢個要報時啊！報時信號一響而家係英國時間嘅2點35分啦，係咪啊？香港時間嘅係幾多點？10點35分。係啦，其他唔講啦，我驚我哋得1個鐘講唔切啦 ，B B。好咁樣咧，我想問第一樣嘢，個 CD 咧，你買咗邊一隻？唉，我今日又係搶唔到嘅，但係我朋友幫我買咗 A version， 因為其實好難揀啊，我覺得。喂，我想問點解咁難搶？因為我一去到 CD warehouse 咧，我冇諗過係要搶㗎，但係我一鑊俾錢嘅時候，佢撈咗好耐之後，我冇咗咯。你係咪去呢度啊？我唔知啊，因為我朋友幫我撳啊，跟住其實我都諗咗好耐，究竟要 A 好定 B 好先，因為佢係有限制嘅嘛。你唔係一早諗住嘅咩？大佬得2個，但佢都有，即係我個 friend 都要買噶嘛，咁我冇理由，因為佢得1個 quota，即係2個 quota 啦，應該咁我同佢咁樣，咁跟住之後我就買咗 A 先啦，因為 A 有種盼望嘅感覺，我覺得嗰個顏色嗰樣嘢。
係，咁都係嘅，因為嗱 A 嗰個就大，好似上次啲Boo A 一樣咯，有一個咧就係大，唔係點講啊？全身定半？等望翻半身嘅，我喺隔離，另外一個係大頭噶嘛，咁睇下你中意邊樣咯。係啊，我係中意黑色，我中意你中意黑色，即係大頭個喺大頭嗰個，我就中意細，即係有半身嗰個咯。但係今次你係最終係揀邊個 A 定 B 話嚟話？你係揀 A 嘅，但係 A 唔同咯 ，A 係大，即係大個啲噶嘛，係啊。但係我今次都係揀翻咁大個頭嗰個咯，即係成個人嘅，同埋嗰個色彩多啲，我就揀咗嗰個。係咯，即係 A 咯 A。A。B 咧就係黑白大少少，即係個頭大少少側面嗰個啊嘛。咁咧我咧兩樣都有，係好難揀，我都揀咗兩個。點解咧？因為阿 May 揀咗 B，咁我咪揀 A 咯。啱啊，一人一個嗰樣咯。但係今日個 warehouse 一入去，咪 City Warehouse 入去俾錢唔得啦，我就好彩地我係一個。Plan A 唔得就會一早諗定 Plan B 嘅人咯，咁我就已經隔離係 Yes Asia，咁就去 Yes Asia，因為只有呢兩個可以海外啊，或者係可以當地買噶嘛，咁我就去咗嗰個，我就冇去其他通利琴行之類嗰啲咯，我就揀咗 Yes Asia，就喺香港嗰邊攞咁樣，但係我見到後尾最Yes Asia 係最近嘅，都係去1月6號有一攞咯，已經咁咯。正啦，好快都拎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屋企人都話，我屋企人話，其實你買嚟做咩咧？你都冇 CD 機。跟住我話，你話唔同㗎。其實買翻嚟都未必捨得開嘅，講真。實體嘢嘅係咪好黐線啊？儲嘅嘢係，咯，係啊，好黐線啊 ！CD 機冇辦法，佢嘅嘢，所有嘢都儲啦。但係我聽過，我問過屋企人係嗰啲即係音響人嚟噶嘛，佢哋就話。你 Blu-ray 機都 play 到 CD 嘅嘢咯，咁應該 OK。好似係話係咯。係啊，咁樣咯。喂，你聽咗未先？我好短咁樣，即係聽晒所有歌啦。聽晒。我哋而家淨係講最中意邊首歌咯。你最中意邊首歌？我知你實話全部都中意，但係最中意新歌嚟講，除咗嗰啲即係其他歌之外，即係白果啊、流浪星球啊。聽晒On a Sun呢啲係我哋不嬲聽，除咗呢啲之外，你要倔強，哇 The same 一樣，真係呢隻一樣啊！因為其實咧，我係好中意聽歌嘅人，咁我一見到佢個即係佢會有咩歌啊歌名咧，我嗰時已經覺得你要倔強，我覺得係會係佢嘅歌咯，同埋係佢嘅歌咯，係我覺得會好正咯，係啊，跟住 Wyman 真係為佢度身訂造咁嘅支持，係啊。同埋，我頭先俾啲街客聽，佢哋都讚阿姜，哇！佢咬字清咗好多，真係。同埋呢首歌好係佢之餘，係佢好超有感情唱咯，係佢嘅即係佢嘅歌咯。呢首歌要講先，呢首歌係佢阿哥啊，我有冇錯啊？Ian 作噶嘛，係啦，黃偉文填詞啊嘛，無敵啦，簡直我覺得即係。Ian 係睇住佢嚟做噶嘛，阿 Wyman 都係睇住佢嚟做嘅歌嚟噶嘛，所以係嗰啲叫乜嘢啊？即係攝咗化學作用，度身都係化學作用同埋度身訂造咯，所以就係啊。我哋中意阿姜係中意佢嗰種意思噶嘛，成日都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嗰個係做到佢嘅意思，好正咯，我覺得。同埋佢可以聯繫到啊，即係好似好得太過分，再加埋呢一隻，哇！你如果 combo 咁樣唱出嚟，真係會喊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你知唔知？我咧話俾佢哋聽咧，你講得啱。我中意邊首歌？我講咗幾次，我要倔強。聽個唱詩話係你要倔強，咁咪就係我要倔強。我唔要倔強。同埋佢寫得好好啊，即係做一個善良嘅人，但係點樣可以去化解一啲負能量嘅嘢，然後再將佢變成一種力量，好犀利。係啊，即係好完全係佢啊，係佢嘅呢隻歌。係啊，所以我都好感謝 Ian 同埋 Wyman，即係可以做到一隻咁好嘅歌送，即係送俾我哋堂好大禮物。冇錯，除咗俾佢。都係俾我哋咯。我記得咧，前一排你唔知有冇睇過 Fat 咧？我又將佢個篇文 repost 喺我 IG story 嘅。係。我唔記得嗰個 Fat 嗰個編主叫咩名，我唔記得咗。
但係佢寫得非常之好，佢話阿姜嘅出現係一個社會嘅偶像嘅革命嗰個人啊，佢寫得好好。有印象。佢話阿姜嘅歌唔係要嚟欣賞，係要嚟寫啊認咩啊？認識，即係要認購啊？唔係，即係要自己去認，唔係認識啊！死啦，我唔記得咗個中文，即係佢意思係認購定係即係自己去將個身擺埋去佢嗰度啊！即係死啦，我唔識講啊！真係佢，我咪應該攞翻嗰個人出嚟，我係讚完佢啦，再 repost 啦，我只係再自己再 comment 佢咯，好正啊佢！我試下搵唔搵到，係咪投射啊？自己代入去啊？代入咯，都係律認知，有人講認知啊？認知唔係，係認識個認字嚟嘅。我要搵翻你講住先，我要搵。我哋直情估個字。我諗緊啲乜嘢係嘛？其實我除咗，我覺得即係佢呢隻碟係好唔係啊，所有人都可以。你繼續，係，即係所有人都可以有一兩隻會好中意，就算你喺街行，因為好型啊，成件事又有白果，其實好多都好聽 ，Better Man 都好聽到爆啦，Better Man 要加 Every Single Time 去聽，會癲咗噶。係啊，佢咧我可以講少少嘅，我都攞少少功課。寂寞圓舞就一定聽啦，因為我哋都知道佢係佢作噶嘛，佢同阿 Aaron 作Edward 作噶嘛，另外小黑填詞噶嘛，即係世紀無敵啦都係。咁啊以我所知認識嘅歌係咪類似 Blue 嗰一類型啦，即係跳舞嘅歌係慢版嘅跳舞嘅歌啦，冇錯，好正啦，個編曲都好正啦。有妹同埋一早知係佢嘅，咁所以就好正啦。另外 Better Me 係R&B dance 嗰啲啦，佢哋話係係咪作曲作詞都係 James Wu 係 On a Sunny Day 嗰個啊嘛，我記得係咪應該 James Wu 好似冇記錯就應該係啦，呢一個係 R&B dance 啦，即係好期待佢到時演唱會一定會唱啦。追愛狂想啦，呢個係一開波以為係啲 rock 電子吉他嗰啲，係原來後來係一啲即係 R&B 國語歌又好正啊咁樣咯。係啊，你話你第二中意邊首啊？你頭先話 Better Man。哦，因為真係太有 Every Single Time 嗰種感覺。咁我係 Every Single Time 入坑噶嘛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哇，好似係下一集。係啊，好正啊呢個。唉，真係。我覺得我係 OK 咯，即係而家我哋擁有咗聽咗啦，咁就再等嗰隻碟有實質物件，我哋再擁有咯，係啊。同埋仲要係咁快演唱會，真係好快就可以聽到佢唱現場，呢件事係好美好。係啊，我係揾唔到嘅，算啦。我記得好似係認購之類嗰啲，即係我哋自己阿姜嘅歌係要我哋自己行埋去感受，然後去。砌埋佢咯，將自己就唔係我齋欣賞咯，係即係有互動咁樣咯，即係有一種互動嗰種感覺咯，然後自己行埋去嗰首歌去擁有佢咁，類似係咁樣咯，所以好正啊！嗰個人寫得，我今日再 repost 先，果然好多人有睇嗰個 post 啊，嗰個有睇，佢唔係糖嚟噶嘛，因為佢本身唔係糖嚟噶，好正哦！喂，但係糖都咁先正，係啊，好正啊！佢其實我可唔可以睇翻佢？因為咧，我哋有時即係啲都叫做有啲人識嘅人咧，你要去 comment 啲嘢咧，你要望下嗰個人係咩人嚟噶嘛？咁我就望下佢寫其他嘢過去，有寫電視啊，有寫啲認售，唔係認售，我又唔記得係乜嘢啦。即係佢又會寫其他嘢，又好正噶喎，去攞好多唔同嘅例子去寫啊，咁我咦幾得意喎呢個人，咁所以我有鼓勵佢，之後我有 follow佢又 follow 翻我咁樣，希望佢繼續佢嗰種係啊，佢希望佢繼續咁樣好客觀、好中肯咁樣繼續寫唔同嘅嘢咁樣。我見佢都有講，因為有時都會驚自己會唔會有咗個 fans 嘅 filter 咧。咁但係當你見到啲街客唔係喎，佢哋都係同你諗嘅嘢一樣，即係好似頭先我俾啲街客佢哋會話佢咬字進步咗好多喎，好有感情喎，真係好呢隻歌好姜濤喎，即係你就會覺得原來唔係我自己 FF 係大家都感受到呢個感覺。係啊，你係咪會好開心啊？係啊，我梗係開心。我今日我都可以分享少少啲無聊嘢嘅。好，我中意聽。我今日翻工嗰陣時啦，咁就我個男上司就同隔離個同事傾緊偈啦，跟住我又聽到
個男上司話：喂，佢嗌阿姜做肥姜，哦喂，肥姜就快開演唱會喎，原來咁樣。跟住之後，跟住隔離個同事話：哦，係啊，好似係呢個禮拜。跟住嗰個男上司話：佢嗰啲 fans 咧，咁佢未講完個呢字，我話 hello，即係我舉手，我話 hello 係咪叫我？我係姜糖。跟住佢哋係呆咗，跟住之後我就話其實今個禮拜你哋仲可以投票，可以投俾阿姜。然後咧我就話俾你聽點解我會咁中意姜濤啦。跟住之後佢哋聽完之後係話咁佢係值得咁多人中意嘅。咁樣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好開心㗎，因為啲街客都會話。加油啊，姜濤！佢啲歌真係好好聽喎，咁樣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成日會放咗佢眼，一係就好中意佢嗰啲人，一係就佢即係有啲唔同聲音嗰啲人噶嘛。你有時就人咧好得意嘅，淨係執着喺嗰啲好唔開心嗰啲位噶嘛，就係。冇錯。咁佢就係咪係咁樣咧？即係喺呢一邊唔係，其實好中意佢嘅有一班。中間唔係糖，但係中意佢嘅人，亦都有一班。其實嗰一班係咁多嘅人咯，喺我呢個鏡頭嗰度，所以唔使唔開心。我見到啦，因為我揾到佢篇文，佢話阿姜嘅歌唔係用嚟欣賞，係用嚟認領啊。哦，即係你自己攞翻嗰隻歌翻去。係啦，我係認領啊，所以佢講得好正啊，好正。呢個叫做咩啊 ？One Tree 咩啊？One Life Hong Kong Mono Tree One Life 好笑佢個名，我 repost 再俾大家睇佢寫嘅嘢，非常之正咁樣咯。咁咧大家就繼續 loop 佢嘅歌啦。但係咧，我知阿姜聽日都有歌嘅，即係佢有佢首歌啦。但係嗰個名咧，其實我 check 過，我講嘢佢又喺度嘈。佢嗰首歌係地方名嚟噶嘛？我記得係咪啊 ？Border，即係佢聽日出嗰首單曲名，係啊，佢聽日會出嘅一隻單曲，係咪啊？唔知快歌定慢歌，應該係地方名嚟嘅，或者係喺歐洲嘅一個地方名嚟嘅，但係咪唔知啦，唔好估啦。阿姜啲嘢估唔到個砂糖，估唔到噶，係啊，係真係估佢唔到。估佢唔到，但係聽日佢首單曲咧就喺晏晝1點鐘，即係香港時間晏晝1點鐘會喺各大平台會有得聽咯。1點鐘即係我嘅5點鐘係咪啊？好似係啊！死啦！你知唔知我今日2點幾3點起身買碟？我知，我睇到你 story， 好慘！買完搞咗一大餐之後諗住瞓，都係唔係好啦，整埋我哋嗰條宣傳嘅。嗰個 story 先啦，咁樣點知做完先至瞓咯。之後我師傅頭先就話：你究竟夠唔夠瞓㗎？8點幾暈我話得㗎啦，知㗎啦 ，OK 㗎啦，咁樣咯。係啊。師傅係咪驚啊？係佢驚啊！生命受到威脅。但係唔係聽日好彩，聽日係唔使學嘅，因為係啦，遲啲先至再學啦。咁樣但係聽朝我哋5點鐘，英國朋友我哋要5點鐘就要聽阿姜嘅新歌。我真係覺得可愛糖好勁㗎，即係你哋係要。凌晨即係講緊可能3、4點要趌起身，然後搶嘢，哇！係啊，好黐線，同埋個腦都未 function 到啊！你知唔知？今朝我係完全都未知自己喺邊。你記唔記得我仲要琴晚問大家，我而家12點幾咯，2點幾要起身，我瞓唔瞓好？瞓好，係笑死！但係其實係。自己太興奮咧，你就算搭上床咧，你都係咁諗，都係咁篤翻電話嘅。同埋都唔使鬧鐘響咧，我自己醒咗啦，已經好黐線啊，好癲啊！佢係有呢個魔力，冇辦法。咁我哋就等聽日咯，即係聽日又嚟。聽日唔係啊，聽日嚟完咧，又要睇啲飯拍咧，聽日入場嗰啲嘢啊嘛。係啊。好緊張嘅，其實我已經好興奮啦。我係咁提我老細，我禮拜5唔得閒嘅喎，我唔會 OT 噶啦，我真係準時，我即刻走。跟住佢話得啦，我知啦，我記得啦，因為我煩咗佢好耐，好驚啊，我好驚遲到啊，好驚遲到，因為同埋咧有啲糖都好得意嘅，即係佢哋都會話不如我哋嗰一日。相認啦，咁樣即係有啲可能喺網上係啦，網上識咗，但係大家一直未見過，或者有啲海外糖翻嚟香港都會話想見下面，咁所以我都想可以盡早到嘅，咁就真係飆屎咁樣飆去現場啦，要咁樣真係搞唔掂。
但係你會唔會有有某啲人有啲既定嘅諗法㗎？即係個樣應該似啲乜嘢㗎？有啊，好得意㗎，好得意㗎。係啊，係啊，你自己個想像係會有一個 picture 喺度㗎，即係啊係你同嗰個人傾，即係其實你係對住個姜頭傾嘅啫嘛。但係你都會自己 FF 啊，佢係點樣嘅咧？佢把聲大概係點嘅咧？着衫啊係點？即係我全部都係幻想，個個都係即係好好嘅，然後個樣係好善良嘅咯，即係都係靚嘅咯，我覺得。好搞笑。見到好多人講翻香港，係真係好勁啊！喺 Flash 度咧，成日都睇到有啲糖咧，夾啊嘛，海外糖係咪啊，係啊，跟住就話我到時都會㗎，㗎。我到時都會整一個，整一張。你幾時翻啊？但係幾號啊？我已經見唔見啊？我已經執緊嘢啦，係啊，係啊，咁樣，我已經執緊嘢啦。你第一場係幾多號？我第一場係23號咯。哇！哦，我而家尾場都買咗啦。哦，即係26你都去嘅。係26，我係19、25、26。哦，得啦，咁見啦。19幾多啊？22、26。25、26。哦，咁你25、26我都會見嘅，係啊。咁得啦。咁我哋可以跳到去演唱會喎，如果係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咪好 smooth 咧？咁樣太好了。係啊，係啦。所以話你好有經驗，我而家一啲都唔擔心啦，已經。我本身仲有啲驚啊，我覺得有啲緊張。唔使緊張 ，IG Live 幾得意喎又，我覺得幾點樣講？其實似係兩個人傾偈，然後有啲人喺度聽咯，咁樣。係啊 ，podcast 嘅感覺咯，少少。係咪啊？我見到咧，我要揾翻先，我甩咗添。我記得琴日好似出過有一個叫做即係演唱會須知之類嘅。係啊，入場須知。但係已經冇咗添。我揾下先。係咪喺 Liwa 嗰邊㗎？我記得係。我記得應該 FC 都有嘅喎。睇下先嚇，我都睇下先。FC 嗰度 ，FC 嗰啲動畫有冇睇啊？好得意啊！好正動畫嚟睇大家。好正啊！有啊！演唱會溫馨提示啊 ，FC 嗰度有。見到係喎。佢今次都有寫，即係記得帶飛都係啦，手燈嗰啲啦，打卡用品啦，大家都知。好少電話嗰啲叫咩？叉電嗰啲嘢。尿袋係啦，尿袋。我記得佢有一度有呢個反而冇寫添。佢話有啲嘢唔可以帶過去嘅。總之個燈牌啱啱好可以帶到去嘅。係啊。嗰啲應該就係 Mirror 嗰度鋪，睇下先。我記得係有㗎，但係我竟然冇咗添，激死啦！我原本而家我撳緊，我撳緊。睇下先。演唱會溫馨提示，宣明區喺邊度？我記得係阿姜琴日出嘅喎。我而家望緊嗱，所以我哋係好輕鬆嘅，唔使擔心。係啊，好超。我係有記憶，我有睇過嘅，即係佢話唔好帶嗰啲咩玻璃啊、易碎物品啊、嗰啲危險物品啊、嗰啲嘢噶嘛。其實我想講，我未睇過阿姜嘅 solo 啦，跟住，所以我而家個感覺咧，好似讀書嗰陣時係喎，你未去過喎，你之前未咩嘅喎，我未啊，真係救命啊！我好緊張，你哋知唔知？因為我好興奮。小學生去旅行係咪啊？好似係啊，小學生去旅行，唔係即係最驚冇帶飛，同埋我啲飛咧唔喺我手，喺我啲朋友度。哦，但係同得我玩嘅朋友都有翻啲料，即係大家都係好容易會出事嘅人嚟啊！即係佢曾經試過係去睇演唱會唔記得帶飛嗰啲人類嚟嘅，所以我又即係去旅行唔記得帶 passport 一樣係咪啊？嗰啲 friend 嚟嘅係啊，好得意嘅佢。真係笑死！我記得係差唔多嘅，即係總之好大，唔知38乘30再乘幾多唔得啦。另外咧嗰個自拍神棍唔得啦，我記得係玻璃樽唔得嘅，仲有係好大嗰啲橫額。我揾下先，揾下先。我照噏啦，即係再照講先。佢話：咦？請勿在場請勿於場內使用姜燈牌。姜燈牌咧就係因為大家最好都係用手燈啦。咁而 FC 個姜燈牌咧就可以喺好得太過分嗰時用，但係就唔好全場都用住，因為驚影響個中控。係啊，你呢度有寫啊，完全即係FC 嗰度有寫。係啊。因為我明嘅，因為上次我做 live 咧，有人問點解一定要用嗰個手燈，我話因為個手燈咧佢
可以 central 控制成個場咧一齊開咧，係會好靚嘅，好嗰個震撼㗎感覺好正嘅。除咗我哋自己感受到，我覺得阿姜都感受到啦，一定會，即係成個場嗰種燈光暗弱啊、顏色啊，配合翻首歌係好靚噶咁樣咯，所以係咁我哋咁嗰啲細則喺 Megafeel 嗰個 official 嗰度有 IG 嗰度有啊。咁我哋可以講咗 FC 想我哋點先嘅，其實都啱嘅，即係佢頭先講盡量淨係得好得太過分嗰陣時先至開啦，其他就唔開個姜燈牌啦，喺度講啦。另外就係講個手燈，我哋頭先都有講啦，同埋個手燈最好喺睇演唱會之前 set 定晒啦，因為咧冇錯。喂，我記得好似咧嗰個場麻麻地㗎，即係收個信息麻麻地㗎，係啊，所以數少少。其實我哋好難相應喎，我都驚如果收唔到嘅點應大家？應陽即係嗰日會好你又作個暗號，你又作個暗號，我都係用翻你個暗號嘅啫喎，即係充滿真係靚個相鏡。佢呢度都有話嘅，請好鬼死衰，請於表演期間安坐你嘅自己嘅位，唔係呢啲都係正常嘅，即係唔好衝前啊！大家，因為有冇睇 FC 嘅動畫？佢都用動畫嚟提醒大家，即係大家乖乖地坐翻自己嘅位，即係你唔好後邊嗰啲一嘢咁樣衝上去。但係我覺得糖係乖嘅，應該都唔會發生呢啲事嘅。係，同埋佢話都唔好就即係企忽然之間企咗喺度影響人哋視線啦，尤其係啊，唔係我同你嗰啲視線係我同你大家比下你真係唔好細粒，我真係好矮嘅咋，係啊，你哋企高埋我玩唔，我記得，所以我嗰陣時咧買solo 咧，咁我見到有 block C 喎，跟住我諗下 block C 喎，跟住我啲 friend 話你算啦，你睇唔到噶，除非你頭4行啦，如果唔係你真係睇頭皮嘅咋，因為矮啊嘛，冇計啦。同埋有一樣嘢佢又寫得幾好嘅，佢話請即係唔好拎啲嘢咧，電話又好啦，相機又好啦，應援物啊、手燈嗰啲唔好舉得太高，會遮人視線。唔好高過個頭啊！係啦，即係你咁樣人哋睇唔到咯。係啦，你哋係咁樣 set 嘢，即係你影嘢嗰時咁樣，人哋咪唔會阻住人哋咯。係啊，起碼正常，因為我呢啲咁嘅障礙物都叫做正常啊嘛。你咁樣遮住人哋就睇唔到，呢樣係好認可地係啱嘅，佢寫得非常之好㗎。禮儀，大家要有禮儀。係啊，咁同埋部分有場內有手幅應援嘛。我記得佢話入到場咧，其實喺入場嘅出邊已經有得攞㗎啦。我記得佢係啦，大家就都係攞翻自己嗰份啦。咁樣咯。佢話按照當日嘅手幅背面嘅內容，指定嘅歌曲時間舉起手幅喎，即係有特別嘅，有特別活動喎，係咪啊？有特別嘅嘢喎。唔好即刻鋪上網喎，即係俾翻啲驚喜啊嘛。FC 話係啦，即係唔好預早鋪晒上網大家都知道晒，反而係有翻個神秘感。咁都幾好喎，咁佢都有寫都幾好，同埋講埋 FC 先，我哋一開成咁樣講，FC 都有講嘅，入場前嘅大合照係每日 story 通知嘅，係咪？係，但係佢都有講嘅，可能係咪9點15分咯，每日嘅9點15分，但係12月24號就可能係8點30分，因為我哋遲啲開場噶嘛，24號，咁就大家都要睇翻 FC 個 IG story 嗰啲嘢咯。但係好正喎，佢咧今次會有紀念票及聖誕明信片派發喎，好正喎，我覺得好正喎，真係，我覺得期待，超期待，流口水啊，超靚啊，同埋茶姐鋪嗰啲已經係。係啊，同埋我知有啲糖都喺 FC 訂咗啲飛咧，咁佢都有寫嘅，即係喺航天酒店應援區嗰邊就係5點半至到7點半喺嗰度，即係會有得攞咁樣咯。如果大家係好彩抽到啦，有攞到即係買到啦，咁樣記得去嗰度咯，係啊。咁我期待呢樣，好期待佢哋啲應援，同埋而家啲糖已經有啲 post 咗，佢哋咪即係 FC 嘅應援區，佢哋咪有啲中咗，即係你哋咁叻嘅？點解你咁叻先？我想講呢樣嘢嘅，我 feel 到你會想講，因為你嗰個好靚啊！你哋成班人嗰個係啊，我有睇到，你講啦，快啲講。係啦，我就想講嘅，即係提大家要去呢個航天，我冇得撳翻嗰個啫。航天城嗰邊，即係航天城係咪啊？嗰邊即係嗰個，等陣，酒店嗰邊撳翻先，係啊，因為我今次係冇做，即係冇特別做功課啊。我諗因為太超啦，
唔係啊，個電腦喺隔離咧，我覺得就咁撳就 OK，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啊嘛。有啦，咁樣咧，今次嗰個proof 咧，佢就擺咗喺麗豪航天城酒店宴會廳嗰一邊嘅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咁就聽日已經有噶啦，已經。但係我記得有時間過 BB， 係咪 Fans Club 嗰邊有寫咧？呢個要望一望啦，呢個真係唔記得。係啦，先幾好啊！我哋咁樣係嘛？係唔係好得意嘅？有啲人又會真係喺度等我哋揾噶。係啊，我記得有嘅，係啦，我記得，因為咧今次咧我就同私家物語一齊做嘅，我記得佢係有寫嘅，係啦，咁樣咧，聽日12月寫咗啦，我有多謝私家物語，我估佢應該有睇啦。聽日12月17號，我第一場咧就由4 PM， 即係晏晝4點鐘至到夜晚8點鐘嘅個開放時間，即係嗰個應門區。之後咧，之後打後嗰啲全部嘅日子咧都係好早喎。晏晝1點鐘至到夜晚8點鐘，然後26號最尾嗰場咧就由中午1點鐘至到夜晚嘅7點鐘，即係早啲收檔嘛，我估可能即係收拾，咁就有呢幾個時間，咁大家記得要去啦。咁我屬於我個區咧就係私家物語啊，阿家姐啊，要我睇下 Olivia 啊，我哋一大班同埋歐文堂佢哋咧就會係我哋嗰個 number 係25號，叫做冰雪巴黎，即係嗰個 proof 係係啦，藍色嘅冰雪巴黎，係藍色就係勝利嘅顏色，大家記住，大家記住，咁就去嗰邊咯。咁同埋即係我就未翻嘅，即係如果我翻到嚟，我睇23、24、25、26，我都會睇演唱會之前，我都會喺嗰邊咯，即係我都會企喺嗰度附近咯，咁樣咯，係啊。我會早啲去會場，盡早去，因為都想同啲同學傾下偈啦，係嘛，同埋傾下偈。最緊要就係同佢哋傾偈，然後問下佢哋對叱咤有咩諗法啊，咁樣，即係都會睇下可唔可以令到大家諗下入唔入場咁樣啦。咁打卡都需要啦。哇，我未去過噶嘛。係喎，你未去過。我從來未去過佢嘅 solo 噶嘛。上年都有㗎，上年都有，但係上年就喺演唱會下邊嗰度咯，即係佢個 hall 嗰度咯。但係今次就去咗酒店嗰度。係。我記得好開心。有啲人同我講話，之前係 hall 嚟嘅，但係今次就係喺第二邊啊嘛。係啊，冇錯。會唔會暈㗎？其實真係太靚仔，會唔會真係見暈？梗係暈啦！你搽油啦你。咪又唔可以摸咧？好想摸，但係又唔可以摸。你冇理由喺度捽人哋張相㗎嘛？你咪等嗰個版主行開，你咪走去摸捽咯。冇啦，冇啊！我驚俾人打啊！喂，有個重要嘅人物入咗嚟啊！係啊，係我哋嘅重點啊！咁樣咧，係啊，佢一陣等佢加入。咁除咗呢幾個，我見好多唔同人咧都世榮就話聽日開始，即係今日啦，就開始彩排啦，我就勁開心啦，係啊。咁期待啦，同埋會唔會有啲人俾啲嘢我哋睇，有啲花絮可以流出嚟？阿姜又唔知會唔會有啲花絮流出嚟俾我哋睇下咧，咁樣咯，好正，可能會有㗎，我覺得係啊。咁啊，大家記住去咩咧？另外呢樣嘢係我最想今次開 live 要講嘅就係咧，因為今次啲飛咧，我唔知你會唔會啦，有好多婆婆堂、學生堂或者其他堂都有外國堂都有叫我幫手，可唔可以有邊度啲有啲飛想要啲飛啊？因為佢哋難買嘅，佢哋冇信用卡啦，或者外國堂又冇嗰種 apps 啊，學生堂又係冇信用卡或者佢好難去咩啦，咁所以。有好多婆婆堂，佢哋啲即係外國堂，學生堂就叫我幫手配票啊，嗰啲各樣嘢。有啲長者堂，我想講咧，可能佢哋會行動不便啊，或者佢哋好少自己一個人去咁大型嘅地方，我好想喺度同大家講咧。冇錯，你哋幫手即係睇下啦，因為有時俾票佢個人咧，可能唔同一齊坐，可能佢帶咗佢去坐，佢就坐低咗。中間可能婆婆佢哋或者長者佢哋想去廁所或者有啲需要嘅時候，大家一定要幫佢哋咯。好想係咁樣啊，幫下忙。係啊，幫忙，同埋見到佢哋可能有啲彷徨啊，唔知行邊度走啊，帶佢哋行咯，跟我啦，婆婆咁樣。係啊，真係需要啊呢樣嘢。呢個係我今次開 live，我同阿砂糖我話我一定要講呢個係有個 M 咯。
係啊係啊，呢個係姑娘好想幫到大家嘅一個係啊點嚟嘅，係因為我哋都擔心婆婆，即係有啲婆婆係自己去噶嘛，咁即係係啊可能住到老遠咁樣，係其實佢哋好叻噶啦，已經係啊真心係啊係啊自己去，係咁遇見到就大家傾下偈啦。係啊嗰日全部都係堂姜家人，工展會係工展會有紙花油派，係咩？係啊，去工展會工展會即係如果你去出示到 Lava 嗰個票，佢有紙花油派咯。咁搞笑，真㗎堅㗎？係啊，真㗎，堅㗎，出咗 post 啊！黐線嘅，即係佢專放阿姜㗎喎。係咁，因為上次阿姜話紙花油嘛，哈哈哈哈哈！係啊，咁所以咪好癲啊變咗最強應援啊！而家佢哋係好黐線，但係我好想買紙花油。係啊，真係係啦真係喎！我嗰陣時都係佢一講完我就即刻去買咯。哦，所以唔你哋話係我好要買想啊嘛係啊，我好想大家即係或者去 alert 下嗰啲長者有啲咩需要，即刻去幫到佢哋。喂，真係有，係咪係啊，啊？真係見到就幫下啦。因為大家都有時諗翻啊，如果係自己都即係大啦，年紀大啦，咁其實有好多嘢你都知，地鐵嗰啲路牌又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好清晰，即係可能佢哋都已經係盲舂舂咁樣入到嚟。咁如果全晚都係得自己一個孤零零咁樣咧，就唔係咁好咯。同埋我好驚佢哋去咗廁所咧，好驚去廁所唔係識翻嚟咧，唔敢去或者點樣樣，所以好想你哋幫佢咯，係啊。係啊，大家都幫下手，因為啲婆婆痛咁可能同埋你都知，咁睇演唱會可能都幾個鐘頭噶嘛，咁突然之間想去廁所，咁佢哋可能又會驚，哎呀個袋就咁擺喺度得唔得啊咁樣，但係又好似好惹氣喎，攞住咁多去廁所，咁大家都可以幫手睇下，睇翻個位係啊，幫忙。係啊，我相信大家一定會做㗎。我同你好 match 喎呢樣嘢，即刻我一講你就係啊，我都好想講啊咁樣，正。係即係我同你唔係話，我哋其實我同姑娘唔係成日傾偈啊，但係我哋係好多位係咁啱，大家諗法都好相似咯。係啊，呢個係好搞笑嘅呢個。喂，咁之後 OK，演唱會等諗下先，係咪啊？電子飛嘅係咪俾佢嘟？係啊，應該係俾佢嘟嘅。係啊，應該俾佢嘟。係啊。不過今年係真係有啲麻煩，因為始終電子飛咧，咁有啲人都會擔心噶嘛，即係會怕個真偽啊。即係你始終唔係實體飛，你個電子飛好似通街派，即係你如果出邊買嘅話，你點知佢個曲俾咗幾多個人咧咁啊？咁所以啲婆婆都擔心呢樣嘢，都明白。所以搞到好麻煩，即係唔係冇好 negative 咁樣嘅，但係講都係我哋嘅 express 啦，即係搞到中間可能有啲飛我又多咗，或者即係嗰個交易，即係嗰個交收會搞到好咩咯，有啲困難咯，呢樣嘢彷徨咯，會有少少唔知信唔信好咯。係啊，都冇辦法咯，即係而家你個科技係嘢會咁樣，不過即係當去睇戲咁樣，佢都係有個電話有個曲就嘟咯，有好有唔好咯，所以話係咪啊？就驚唔記得帶飛，而家就冇得藉口唔記得帶飛啦，一定有得有飛啦咁樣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有啲係電子飛，有啲係實體飛咯。中間都可以講一下，有冇人即係應該大部分都有飛啦？會唔會啲人即係仲有啲堂未有飛咧？或者一啲長者啊，或者有啲海外堂、學生堂仲未有飛，都妹豬堂係啊，都未有飛咧，都可以揾下咯。咁我咧就有一張24號，會唔會俾人打啦？24號有一張飛，其實都有人話，如果你冇特別有人認購咧，我要啦，咁都有幾個堂好好喎。係啊，咁樣咯，係啦。仲如果有人仲需要有飛嘅，可以聯絡我啦。咁我好開心喎，嗰日你應該知唔知啊？好正喎，有個法國堂喺 Fred 嗰度咧，但係佢可能唔係幾識用。我見到啊，好多人都見到。係，好多人都見到佢就咁出咗篇文話揾我，然後佢想日要飛。你叫佢 DM 你啊嘛，跟住好多人揾我，因為好多人揾我，咁我就聯絡咗佢，阿 May 都聯絡咗佢嘅。總之我見到，然後就好多人揾我啦，好多人揾我，我有飛啊，或者係有人揾你啊咁樣咯。咁我而家係搞掂咗噶啦，佢阿 May 同佢搞掂咗噶啦，咁樣咯。非常好啊！
係啊。就可以喂，相遇佢有人問你哋嘅真實喎， fans。砂糖你幾多號會到會場喎？ 19號，今個禮拜19號，係啦係啦，幾多號？跟住就係聖誕節 Boxing Day 啦，即係25、26。哦。其實我想講咧，係即係我同阿姜嘅紀念日係27號，咁所以咧26號見完點啊？即係其實佢可能為咗我，佢知道我哋有紀念日，每個月嘅27號都係紀念日嚟㗎。救命啊！因為我係7月27號入坑係咪啊？哦，係啊，我記得㗎。哇死啦！我係咪都要咁樣咧？我係2021年嘅1月1號啦，係咪好黐線啊？都同你一樣喎。係啊，都會記得。咁1月1號嗰次係真係好多人都因為咁樣而入坑嘅，因為太得意啦，佢打斜咁樣行上台，有幾多人係會咁樣做㗎？係啊，仲有蒙著嘴説愛你啊嘛，係啊，係啊，仲要係咁彷徨，但係佢唔走音啊嘛，呢下勁啊嘛。係啊，好叻啊你！仲要係唔係咪嘴㗎嘛？仲要係唔係咪嘴？佢仲要要唱㗎，死啦咁啊！係啊，係冇。但係都唱得好。係啊，冇錯，係啊，好正好正，即係佢，我係咪又要再講？即係一上到台，同佢喺台下好大落差啊嘛，成個樣好正噶佢。唔好再提，我會繼續嗰啲沉醉喺度，係啦。但係唔係，我哋講完演唱會噶啦，已經，因為我要俾翻時間你講你嗰樣嘢嘅叱咤。你講啦，你來，我俾你。好嗱，大家。我而家開始就會，我知道呢幾日可能會有少少煩啦，即係咁出 post 都係問大家啊，你哋對叱咤有咩反應啊？會唔會入場啊？咁樣咁其實有好多人都會可能仲諗緊啊，入唔入場好咧？咁同埋入場嗰個意義喺邊咧？咁樣咁我就覺得大家可以諗一樣嘢嘅，就係其實你入場係為咗啲乜嘢？咁有啲人可能會話，今年可能唔會睇到阿姜喎，冇表演喎。咁但係其實呢個係咪你入場最重要嘅目的咧？係咪嗰個目標係咪喺度咧？我會話點解我入場？我純粹係我想做燈牌其中一個，我想做其中一塊燈牌仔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好直接去話到俾人哋聽，在場嘅人睇到啦，觀眾即係電視觀眾睇到啦，廣告商各樣所有人都會睇到姜係有幾多糖喺度陪住佢。即係呢個就係我想入場嘅意義。咁而你話最後個結果係咪我哋預期嘅？其實我唔係話睇得咁重，我反而覺得入場參與咗係咪啊？冇錯，我參與咗，我無悔，即係咩結果我都冇所謂。但係 at least 我喺入邊，我可以同大家一齊舉燈牌，然後一齊嗌姜濤，一齊去聽點飛。即係點票啦 ，A 區、B 區、C 區而家係幾多票？我覺得呢一啲嘢係你有經歷過第一次，你就會想經歷第二、第三、第四次嘅咯。即係呢個係我舊年入過去，咁一開頭其實我驚嘅，因為一開頭我喺度數燈牌，我數喂，好似都唔係話特別超級無敵爆多，但係當到原來佢哋係會去到差唔多宣佈男歌手啦嘅時候，先至會着燈嘅嗰一刻，嗰個 moment 係毛管動㗎，諗幾多次都毛管動，即係你會見到所有人慢慢咁樣着燈牌，咁你就發覺哇！原來真係有咁多投入嘅場，係我上次都有講啊，砂糖，因為原本諗住真係好震撼，唔係多㗎，因為大家都熄晒燈啊，好黐線。係啊，好驚啊我，但係着嗰一下，你會覺得哇！呢件事係你人生入邊好難去忘記㗎，因為呢一啲嘢係真係需要大家去做出嚟㗎。唔係自己一個10個8個做到嘅事，咁而點解我會出 post？即係譬如姑娘都有出 story 啦，都會講我哋有個大站去 support 我哋去做呢件事，就係話大家都會好彷徨啊！究竟去邊度買飛咧？即係你都知出邊嗰啲動物，即係嗰啲牛係唔係咁 firm 噶嘛？即係佢哋時有時冇噶嘛？咁個價錢又好飄忽噶嘛？咁所以而家有個大站咁樣去幫大家，然後你哋同佢講啊，我想要張飛，咁佢哋用佢哋自己嘅時間，用佢哋自己嘅努力，用佢哋自己即係喺出邊買飛啦，買飛翻嚟就想俾糖入到場。咁我會話，我知道而家有啲人都會覺得，喂，你16號你先而家已經講叱咤會唔會太早？但係你哋要諗下，其實大站係要時間㗎，因為大站都有講嘅就係話。佢哋都要時間，即係譬如我而家假設我有20張飛咁講啊，咁呢段時間冇人問我，得個10個人問我嘅話，咁我仲
我仲買唔仲購唔購入之外嘅，即係20張之外嘅飛咧，我仲買唔買好咧？我會唔會驚未賣得出噶嘛？咁所以大家你哋要俾個時間係俾大站去 run 呢一件事咯，即係越早俾佢哋知道啊，大概有幾多人，咁佢哋可以再出去搏殺啊，就係咁咯。嗱，即係有人入咗嚟啦。係喎，但係我要唔係喺佢未講嘢之前，我要講多次先。大家記住，除咗頭先阿砂糖嗰樣嘢要重要之外咧，我哋其實由琴日開始咧，至到星期五嘅中午12點之前，一定要投票，記住投票。入去之前，我哋要入去，但係入去之前，我哋要投票先。我最喜愛的3樣嘢好歌曲緊要，我最喜愛的投票、拉票、入場。係啊，我最喜愛的歌曲。記住係 On a Sunny Day 啊 ，On a Sunny Day，冇錯啦。背咗佢，記住投票，跟住拉票，跟住入場，On a Sunny Day，On a Sunny Day，On a Sunny Day，咁你哋就會記得噶啦。咁我哋係咪交俾阿 F 火姜啊？呢個啱啱入咗嚟，我哋呢度就係阿 F 火姜。入咗嚟就好啦。係啦，交俾俾啲掌聲有請。好，多謝你哋兩位先，咁咧就勁忙啊，因為係我其實頭先聽你哋講演唱會嗰陣時候咧，都好似變咗好新奇咁啊，因為咧近排咧嗰個思緒咧全部咧都係諗住1月1咧，係咪好似同好平衡時空啊？個個都係講喺度講咗啊嘛。係啊，但有啲頭先講啲嘢咧，我覺得好似好新鮮咁啊！死啦，你話我係咪好有問題？頭先砂糖講咗啦，因為其實咧，即係點講咧，我哋冇得唔投入去做呢件事嘅原因係，因為都真係知道今年大家係俾 Solo，因為 Solo 等咗2年啦，咁大家係好興奮，係真係好期待。咁但係呢個興奮同期待咧，係令到我都會好擔心，同埋令到我其他嘅友站咧都好擔心。因為咧，其實每一次我哋出去睇呢一個即係睇完表演咧，大家翻到屋企咧唔係瞓覺嘅，第一件事咧係睇 fan cam 嘅。咁所以變咗嗰個情緒咧，其實你係會 keep 住咧，去之前你就會同啲 friend 喺度食下飯啊咁樣去睇 show 啦。睇完之後咧，佢翻到屋企咧又會再煲呢個 fan cam 喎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好擔心嘅咧就係其實呢段時間咧，呢10日咧，即係9日啦吓，咁會點樣樣？係啦，唔係9日添啊，佢係9場，但係過咗九日嘅，即係佢10日 period。咁所以變咗咧係會好擔心嘅就係，喂，唔好喺佢27號你27、28醒嗰時先至嚟去揾飛咯。都好坦白講，其實大家應該會知道站嘅運作係點樣咯。站嘅運作唔係咁簡單。我有買咗3張飛翻嚟，你有需要啊？我配俾你，即係唔係咁樣咯？係啊，咁大家應該係啦，唔使講得太過 detail， 大家都估到其實大家個運作咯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今次其實咧。即係今年嘅站啦，同其實舊年嗰啲都係其實個堆啦嚇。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咧細㗎，佢冇乜去即係好公開啊。咁大家都係有心咁樣會去都係做呢件事咯咁樣。咁所以都希望大家踴躍啲去。其實唔係大家想象中，點解咁靜啊？其實唔係靜啊，而係今年因為實在太多譬如好似大埔嘅火災啦，咁啊跟住又之前又仲有 Solo 啦。嗰個宣傳啦，又賣飛啦，咁所以其實咧好難有個時間好適合嘅，去同即係大家打鼓咁同大家講，喂，我哋開始啦，咁接咗啦，咁樣係啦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咧係賣晒飛咧，想開始啦，但係嗰個禮拜就咁啱咧係有大埔嘅意外，咁所以就變咗好似俾人感覺覺得好似好低調，但係其實我哋唔係低調嘅，我哋係要全民都要。即係全個糖圈都要知呢件事係好重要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係喺呢一個好似砂糖頭先講過啦，我哋會喺演唱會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去掃啦，你會見到掃係啦，你會見到我哋咧喺度通道行嚟行去啊，咁跟住就你會見到我開口問你，有冇1月1號飛啊？咁樣，咁我哋就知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做呢件事。呢個唔係暗號嚟嘅，係真正想同大家講嘅。係啊，真係我會去，唔係我啦，即係係咯，我哋係咯，好多大家都會去幫助去做呢件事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我會 mark 低名咯，同埋都希望你哋知道，其實真係唔好等啊，因為越等咧，其實件事嗱，我希望大家明白，入場其實我哋都係一個目的嘅啫，係咪？但係如果咧，你 anyway。你想入場，但係你係諗住遲啲先買飛咧，而呢樣嘢係會令到件事係唔好噶。
係啊，你越早咧 make 個 decision 去入場咧，你先至會令到件事好。大家諗下我呢番説話點解我會咁樣講？即係你入得場，你係為咗咩？你係為咗佢要贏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你入咗場，你係諗住買張飛，我 anyway 都會買㗎啦，我遲啲啦咁樣，咁就俾人買咗㗎啦。係啊，咁就俾人買咗㗎啦。人哋唔係其他堂你張凳仔就冇咗㗎啦，係其他嘅 fans 啊。大家見到爭凳仔啊，爭凳仔點玩㗎？係啦，因為你唔會去，即係因為一粒糖咧，你自己唔會走出去搶其他嘢㗎嘛，你明唔明白？係啊。咁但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一個人咁樣諗咧，可能簡單啲講，我如果有20個人、30個都係咁樣諗喎，遲啲啦，30號啦，遲啲冇所謂啦，咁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就冇咗20-30個人，20-30張飛㗎啦。係啊，咁所以點解沙堂日日都出幾個 post 啊，盡用啊咁樣，今日又要揾啊，係啊，姑娘開 live 就要講呢樣嘢啊，就係呢個原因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咯，係咯，可以揾我哋啦，咁跟住可以揾係咯，其實基本上你見到公開講話如需協助嘅都可以揾噶啦。我而家 tag 你哋嗰個 IG 出嚟俾佢哋先。你哋繼續，係啊，我打。Diana 話冇咗聲嘅，有啊，應該有人話有聲喎，唔係要點一點嗰個直播嗰個位，點一點佢就會有聲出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 presume 咗你係交叉冇聲嘅，可能一入嚟可能未收聲。我見到 Wendy Ho 都話有聲喎，係喎，有聲。同埋咧，我成日都講咧，其實真係全年嘅身價嘅一個代表嚟嘅。即係1月1號嗰個燈海咧，就係你諗下，即係全城最矚目嘅就係咩嘢？叱咤嗰個係啊，就係嗰個燈海就已經即係都唔使點票啦。係啊，你淨係睇燈海，你冇得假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個重點係係啦，睇到㗎嘛。我就覺得點都好啦，即係之後唔知會唔會繼續啦。即係你哋明我講咩啦？就係今年我哋做緊嘅就繼續做咗。係啊，即係今年就繼續做咯，一定係。唔好諗之後先，做好咗今年先。係啊。唔係，其實我咪講啊，我咪講。其實咧，我27號我就走噶啦，但係咧，其實我係有一張飛噶啦，我有咗有嘅，但係呢張飛我仲未有人未係啊，係咪？我今日 Kako 我有個 admin 佢叫 Kako 佢話你先至係離晒譜，你都明知自己去唔到，你都唔會翻到嚟。我都而家仲已經有張飛咯，我一早已經有張飛啦。係啊，好榜樣，好榜樣，真㗎。所以當沙堂同埋你揾我話，喂，你哋會唔會講？我梗係會講啦。我咁樣都做得出，我點會唔講咧？係咪先？我就喺度諗，即係我已經唔知我用咩方法啦。你哋明唔明啊？我已經出 post 啦、story 啦，跟住我無啦啦又會開個 live，然後叫大家，即係我想問大家對叱咤嗰個諗法係點樣？即係可能有啲人仲諗緊噶嘛。同埋我又覺得今年阿姜呢首我唔理啦，我唔理佢係我偶像定點樣啦。但係 On a Sunny Day，我覺得係香港人值得聽嘅一首歌咯。喺呢時呢一刻咯，加上特別而家呢個時間係好需要嘅。係啊，愛與陪伴啊嘛，仲有係你不孤單嘛，即係我哋全部人都唔係孤單噶嘛。呢首係好正能量、好正面嘅歌咯，係啊。所以我在公在私我都好想呢首歌得到嘅。Yes，值得咯，即係大家諗下，其實你一直即係可能你哋一直都會做好多嘢去支持阿姜，咁但係我會話，即係雖然我只係入坑咗年零啦，但係我自己都會認為叱咤係1年1度最大嘅應援嚟嘅，即係有好多嘢你平時都有做，咁呢個最緊要嘅，你埋牙嗰下冇理由走噶，咁所以我就會話。大家可以真係踴躍啲去做呢一件事嘅。咁今日其實我都有啲想講，有啲堂咧都有 DM 我嘅，咁就話想問大站啦。咁然後佢都會 concern 穩唔穩陣啊？因為始終舊年都試過俾人放飛機嘛啲人。咁所以我會話你哋揾飛又好點都好啦，真係要揾啲可靠嘅。
咁你唔好嗰啲唔知邊個，然後同你講話啊，佢係糖，然後話俾張飛你啊，你俾搭上搭錢先啊。嗰啲啊嘛，搭上你唔搭上好玩呢啲嘢，搭嗰啲，真係係啊，唔嗯，好玩呢啲，真係揾翻啲可靠嘅，你起碼見到佢所有嘢都正正路路、正正常常嘅，咁你先同埋至做得好耐噶咯，去有嗰啲叫做咩自號佬啊嘛，係啊，即係有個字號係自號佬啊嘛，即係我哋呢個朋友嘅自號佬。係啊，嗯佢而家圈喎，佢咪撈唔到，我見到佢係啊，佢可能撈唔到喎，哎呀，佢走咗啊。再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好啊，我再撳過試下，再撳過我試下，你繼續。咁我就講啦，係啦。咁就係我會話有陣時有啲嘢你未親身去過咧，你未必知道件事係點樣噶。但係而家仲有呢個機會可以去體驗、去參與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要珍惜咯，因為好多嘢話唔埋噶，特別而家香港嘅嘢啦，係咪？咁即係有時有啲嘢，你以為啊一定有噶啦，今年唔去咪下年咯，即係我今次唔做咪下次咯，但係未必冇噶啦，唔係㗎，啊，唔係㗎，唔好咁樣諗，係啊，即係唔係話要負面，唔係話要好負面去諗，而係你要諗啊呢一刻我可以做到嘅，咁點解我唔做咧？係啊，咁樣去諗冇錯咯，個心態冇錯係啊。咁你就會明白到有啲乜嘢係你好想做，即係有啲堂都會話我真係冇辦法去，咁我都會話，咁你仲有其他嘢可以做噶嘛？你仲可以拉票，你仲可以，雖然你唔去啫，但係可能你隔離嗰個想去咧，咁你都可以 share 大站啊，share 一啲渠道俾佢哋可以入到場，咁呢件都係好嘅事咯，即係。大家唔好淨係覺得啊，我入唔到場，我乜都做唔到噶啦咁樣。其實唔係㗎，你都好多嘢做㗎。係啊，其實你好多嘢可以做㗎，即係等於我哋即係中意黃有姜應援嘅，好似佢出咗新歌，咁有啲人都會 cover，有啲人跳舞，有啲人樂器，各樣嘢其實都係想更多人睇到阿姜係有好多人去支持佢。咁其實同叱咤係一樣嘅，大家做緊嘅嘢都係好想俾人哋見到。因為呢啲嘢冇得造假，我都係咁講。你睇住個電視，你冇理由最多燈牌嗰個反而係輸噶嘛，即係呢個件事唔 make sense 噶嘛。所以燈牌係好緊要嘅，所以我希望見到大家一齊同我舉金牌。耶，係啦，佢翻嚟啦，係啦，翻嚟啦。係啊，我可能我斷咗線啦。喂，頭先咧，係我走之前，即係我斷咗線之前咧，聽到咧係砂糖講咧穩唔穩陣嘅。嗱，我都想講咧，其實吸取咗咧舊年嘅教訓啦。其實即係唔講翻舊年啦。咁我教訓嘅意思，我唔係講話個別嘅人士或者咩咧，而係因為舊年嘅係好多時都係攞牛啊，即係向牛度攞飛啊。咁咪朋友牛飛就唔嘅朋友介係啲紹咯，即係佢係啦，隔咗好多重咯，又加上係啊，係啦。咁所以變咗咧個牛飛咧就好多時候都會話好啊，幾時俾你啊，幾時俾你啊咁樣。係啊，牛唔好信係啦啊。哦，因為我咁所以從來都冇買牛，我唔知啊，因為嘅係我本身唔係，我從來唔買牛噶。我追咗姜之後，因為好想見到佢，所以先接觸到牛呢個生物。但我同你哋講真係好驚噶，因為佢哋會講到好 firm 嗰啲嘢，到無啦啦你再問一問佢哋就開始窒。係啊，佢會窒噶，即係你就會好淆底咯。咁不如唔好令自己咁復啊。即係譬如佢同一時間去嗱，譬如佢好似舊年咁樣，佢如果太多人問佢攞嘅時候，咁佢上邊攞俾唔到佢嘅時候，咁佢一定係只會某一陣人先有，其他嗰啲人就冇，佢又唔會完全俾唔到你喎。可能你話你呢班人俾啲唔俾啲咯，呢啲先最乞人憎。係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都覺得真係太危險啦，唔可以嘅。如果我哋做得站咧，係即係唔可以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都一定要實飛。唔係，我又好佩服你哋嗰邊㗎 Apple 姜，佢哋嗰邊啊，就係正常咁樣講啦。佢哋係用好多方法去得咗張飛，唔係話即係唔係假手段，唔係嗰啲，冇錯啦。我就係想講排隊啊、買嘢啊、抽籤啊，佢哋係用一啲正常嘅途徑去攞到嗰張飛，所以。我之前都會有啲即係有啲可能堂好想去，我就會同佢哋講啊，佢嗰邊會有呢啲方法去攞咗好多即係呢啲飛啊，你哋可以揾下佢有冇得，即係佢哋多咗嘅飛。或者咧，佢哋想咧出分力咧，同我哋去坐下昂平360啊，都好歡迎。即係我哋都係先會受係咪啊？你唔係受嗰個，你去做私語嗰個都好啊，係咪應該咁樣講啊？係啦，即係唔係淨係呢樣嘢嘅。我哋講得好，即係叫做兩樣都講下，唔好等到大家以為。
喂，佢嚟係咪 sell 飛？不是，唔係 sell 飛，佢係想鼓勵大家去入場，而佢哋一 team 人，佢哋係有方法，即係頭先講抽獎啊、買嘢啊，用各種方法去得到咗啲飛。我嗰張飛咧都係佢哋有啲朋友去抽到張飛，我得到嘅啫。但係佢嗰啲付出我都要付出嘅，例如佢去坐360，我都唔會要去白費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都要，我俾錢你去坐，你當我去坐啦，咁樣得到飛，或者你去買嘢，我俾錢你去。上一年就係我當阿翠兒去買護膚品，我記得我都俾翻啲錢，我都有喎。係啊，就係呢個方法咯。唔好，我知實有人會扭曲咗我哋嗰種方法，所以我要講明我哋嘅得到飛嘅嘢係呢樣。講咧，你應該就唔會噶啦。佢哋都有眼見，譬如佢哋上嚟開倉，前有幾日開倉嘛，佢哋都見到啦，所有啲護膚品啊擺晒喺度啊，咁樣。咁舊年佢哋又係。即係我哋一箱箱一箱箱，即係一袋袋護膚品啊咁樣問佢哋，喂，你個 combination 要幾多？譬如好似我哋有因為佢白金會籍嘅平啲，其實街知巷聞㗎啦，我哋做到即係，喂幾多個空間嗱，我白金都用晒啦咁樣。佢哋唔係牛嗰啲方法得到咯，所以係咯，所以我要有責任話。我自己係牛啊！我想即係有我有責任。如果係牛就唔使咁驚啊！我都好想自己係啊，係啊，唔係大家都知我做嘢一定唔會踩界嗰啲嘢噶啦，我有把握，我知道晒佢哋係點樣，我先至同大家講咯，係啊，我就好簡單，我一定係我肯定嘅嘢我先會講嘅，所以點解我肯定我真係有飛啦？你哋明唔明啊？即係我揾咗大站揾咗佢哋啦，咁佢哋同我講 send 個信息同我講話確認有飛嗰一刻，我係得到咗呢個宇宙，我覺得終於係有確認呢個宇宙，真㗎。真噶，唔係啊，因為你明唔明啊？你問嗰啲牛咧，佢係你有個，跟住你再問下佢又褪下咧，你係好驚噶，你好慌噶。但係你當你嗰一日，然後佢哋會即係佢哋你俾咗錢之後啦，咁佢哋會有啲確認信息，你真係收到嘅時候，你個人係好定當、好淡定嘅而家，即係禮拜絕對可以確定噶啦，因為今個禮拜已經好多飛出咗嚟啦。係其實唔驚嘅，即係等於都有啲堂問我，信唔信得過㗎？點啊？我張飛咪喺度買，我梗係喺嗰度買啦。信唔信得過？問我啦，問埋你啦。係啊，因為 F 哥我已經好似我好似會㗎。喂，但係 F 哥你記唔記得我已經唔知第幾年揾你啦？今次係咪第3年啊？我已經唔知第幾年揾你一齊傾㗎啦呢單嘢。因為咧揾我哋嗰陣頭咧，咁我就以為係信咗啦嘛。我唔知原來係揾之前佢唔係有啲人都係會，即係等於你去買嘢食，你明明去食㗎啦，你都要問下嘅。點會問？即係你明明俾你聽知道佢係，你知道佢係紫花油，你去到買你都要仲要問啊，佢係咪白花油啊？即係其實你知嘅，但係你都要問。係啊，唔係我哋幫佢隔咗一嘢，係啦，隔咗呢啲嘢。哎呀，唔好意思。同埋我都要解釋下咧，點解張飛咧唔早啲俾你哋？明唔明白點解啲飛唔早啲俾你哋噶？明，你講。你陣間一啲姨媽姑姐無厘啦廢攞你張飛，唔知去咗邊度玩，已經玩死啦，係嘛？同埋除咗呢樣嘢咯，仲有咧？同埋會有啲唔係唔係嗰個身份嘅人話自己係嗰個身份，係啊，你冇得驗噶嘛。係啦，我就好想知你係咪嗰個身份，即係你驚我，我亦驚你咯。我驚你啊，大佬。我都要，所以我哋要陪同咯。喂，你估我真係搵咁多人去陪？你知唔知 organize 咁多人去陪嘅就係好辛苦嘅事嚟㗎？係啊，但係都要咁樣做咯，因為真係一票都不能少咯。係啊，所以唔可能話咁快俾到係有原因嘅。同埋佢哋真係好辛苦佢哋好辛苦得到呢啲飛嘅，即係我哋頭先講買嘢抽獎啊，做好多好多，即係仲辛苦過翻工去得到呢啲飛啊，你明唔明？所以淨係攞啲護膚品翻去都擔嚟啦，亦都唔想去好輕易咁樣去將呢啲票配，即係叫做咩交俾其他人咯。即係唔係普通派應援啊嘛，唔係通街派嘅嘢，所以佢哋都有佢哋嘅，即係佢哋嗰種諗法咯。佢哋係啊，係啊。啲飛係好辛苦，我覺得可以有咩問題，真係直接 PM 問。咁係啊，我可以講得到，即係好透明啊。我哋可以係咯，其實都冇乜。同埋我都想講嘅就係咧，你哋如果 DM F 姜佢哋啊，咁你覺得話點解咁耐都冇覆？其實好事嚟嘅喎，即係代表多人問喎。我反而覺得咁幾好，越多人問越好喎。大家就俾啲耐性咁慢慢等一等，再唔係就 DM 我再話啊咁樣。嚇！
同埋因為有時咧係佢會去咗咩 request 啊，你要 accept 㗎，譬如之係前啊係啊喺無中嗰係啊陣咧，係啊，所以咧有時未必會見得到㗎。你知有時電話見唔到啊，可能要開電腦先見到咁樣咯。係啊，絕對回覆，絕對回覆。如果你一定見到覆咦點眼㗎啦。解係啦，我哋做嘅嘢就係咩？就係要揾你哋啊嘛，要揾大家嚟咪咯入場啊嘛，咁梗係一定會覆啦。係但係要俾啊，啲時間。好啦，我唔阻你啦，我要去做嘢啦，好我睇下會唔會呢段時間有人加油啊！加油 DM 啊！我哋加油啊！加油啊 ！OK 啊，加油啊好啊，差唔多好啊，係啊，啦，好啦，拜拜沙頭我再同你聯絡啦，要揾你幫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加油拜。好，繼續。好啊，咁啊點解你有冇嘢大家都補充啊？你有冇嘢補充啊？我覺得補充嘅嘢就係有時有啲嘢你諗得太多，可能會令到件事複雜咗。問自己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我都明想嘅，即係呢個做啲乜嘢時間，係啊呢個時間係啊，係啊，但係你真係要真係問自己咯，即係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原因，可能去或者唔去，但係你要衡量下咯。有時啲嘢，即係等於我以前都係1月1號一定係同屋企人啦，咁但係有啲嘢你就會話啊，其實只要對方明，即係屋企人明白咗，咁佢哋都覺得呢樣嘢係值得嘅。即係知道我係真係好想去表達，我係支持呢個人，咁我就會入場咯。咁我覺得你哋如果有疑問嘅，其實唔驚噶，即係問人，人哋唔會咬你噶嘛。咁你咪問下佢，了解下件事先，了解下喺大站買飛嘅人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啦，我都喺佢哋度買嘅，所以你哋有啲乜嘢都可以 DM 我。咁我可能有時遲覆咗，但係一定會覆。關於叱咤嘅係點樣都會覆噶，就算跌咗落屎坑都會衝翻上嚟覆你哋，所以放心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睇下姑娘仲有冇嘢補充？冇啦，啱啱好啊，因為我哋今日話咗啱啱好11點半， 11點半左右啦，係啦，完啊嘛，係啦，咁我好，見所以到大家 enjoy 都係咪啊？係啦，希望大家聽日睇頭場開開心心啦。係啦，咁睇完頭場睇演唱會嘅時候就盡情去 feel 呢件事有幾震撼啦。我都知道完咗之後會睇 fan cam 嘅，一定㗎啦呢樣。不過有時都可以諗埋叱咤究竟入唔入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同同埋聽日有新歌啊！我哋可以 唔係糖好醒目噶嘛 ，multitask 噶嘛，你咪即係樣樣我哋呢樣做完，呢樣做完，呢樣做完再諗咯，係啊，咁樣。冇錯。咁所以係啦，同埋我喺呢度宣傳少少先。咁咧，我唔知阿 May 係咪作實啦？佢呢2日會翻香港之後，佢係19號睇一場，即係佢話佢想20號嗰日開個 YouTube Live 講一講佢個 fit，即係佢個觀後感係啦，咁應該希望可以20號開到個 YouTube Live 啦，一定會嘅，係咯。我哋20號就等睇 live 啦，就咁啦。好啦，咁多謝沙糖，多謝你陪我啊，多謝你啊！我想話俾你聽，呢個我希望可以錄到擺翻落去 YouTube 嗰度咯，話 send 俾你。擺啊，好啊，冇所謂啊，我今日好正常，可以。真係好啦，多謝大家。係啦，20號再見啦。咁我睇下沙糖幾時會再同佢做 YouTube Live 啦，IG Live 啦，都幾得意嘅咁樣。好，多謝你。加油啊，大家加油啊！記住呢句說話啦，拜拜。係啊，拜拜。